我覺得未識老之家嘅阿妮塔之前咧，佢哋就唔會有上台表演嘅機會。識咗阿妮塔之後咧，佢哋就多咗好多上台表演嘅機會。阿妮塔咧，佢就話只要你願意參加，佢就會俾你即係表演啦咁樣。佢哋兩個而家就參加咗好多次啦。我覺得佢哋而家會上台咧就表現得好自然啦，都好中意嘅，都唔會咁好驚驚青青咁樣咯。呢種機會咧就俾到佢哋好多嗰啲信心啊。其實我哋都叫佢哋大人上去咧，其實都好驚青噶。大家見到佢哋咧，其實佢哋上去咧都覺得都冇乜嘢啊，好自然咁樣去面對啊。次次見到佢哋上台表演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好感動。同埋佢哋可以表演俾大家睇到咧，我覺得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，真係好感動，自己都好開心，好感動。機會真係好多，都好多啊！真係㗎，唔係個個機構咧可以俾咁多表演嘅機會俾你。